今日 TVB 儿童节目《封闭天地》举行记者会，星级嘉宾就有黎诺尔同埋陈敏芝，会分别教小朋友厨艺同埋劳作。而黎诺尔厨艺了得，原来陈敏芝对劳作同埋书法都相当有认识。问到敏芝会唔会教仔仔劳作同埋书法，佢就话：劳作有教，书法未教佢，因为佢未识写字啊嘛。即系书法咧就冇，但系画画咯，即系乱咁画咯。有天分啊！我觉得佢跳舞唱歌有天分啲咯。係啦，好中意跳舞唱歌，即係基本上一播任何歌，佢都會即係跳曬，即係好犀利啦！依幾日就複雜啲，因為天氣唔係咁好。以前就係啦，以前我都會出去嘅，因為我會帶一啲比較，因為我可能拍戲多咧，知好多啲隱蔽啲地方，咁就帶一啲去啲深山啊，去即係放下電啊，踩單車啊。上次帶一個隱蔽沙灘冇人嘅，即係盡量唔好咁見咁多人。而家都唔好去喎，暫時呢十幾日。依幾日就真係，所以咪就困咗屋企咯。你唔好咁樣喎、啊、你。所以我咪最近喺深水埗嗰條街係咁掃啲玩具俾阿仔玩咯。